方式咧，我哋去打底，由中間開始呢度油咗佢，油咗好似嗰朵花嗰個位置咁樣先啦。然之後油埋出邊嗰邊，呢個框邊，絕對唔係一日開始就番茄紅色啦，咁啊唔啱，油咗肉色先。好啦，先至用嘅朱砂紅啦嚇，我哋要用深紅色啦，朱砂紅咧都要用啦，兩隻紅色啦嚇，一個橙紅啲咯，即係叫做。哎呀，竟然冇錄影，紅色都得嘅紅色都得嘅。弊啦，原來我個橙又唔記得撳，今日成日都唔記得撳錄影添。我覺得自己會再錄多次。係啦，嗱咁樣嚇，熟啲嘅番茄就加深紅少少啦。咁你又想咩都有啲嘅，有啲深啲嘅，淺啲嘅，咁你就加下粉紅色嘅喺邊邊啦。咁越油咧就變得咧出邊越嚟越暗，就中間你會越嚟越光喎，係咪啊？因為咧其實番茄中間咧佢咪有個定嘅深係比較淺色啲噶嘛。咁其實我哋一開始係油咗係肉色喺裏邊噶嘛。咁你而家咧喺外邊你不停加深嘅時候咧，慢慢收入去嘅時候咧就變咗個漸變，你唔使油得好密好密。咁你變咗裏邊咧已經個心咧已經係一個漸變嘅顏色嚟㗎啦。你可以有少少黃黃地都得㗎，點少少黃黃地。高光位咧就一定係要加翻個高光筆嘅白色先靚啦。高光筆嘅話咧，你一定要夠深啊嚇。好啦，咁你呢啲咧就圈下去啊。喺番茄出邊呢啲位都可以加啲高光味去，要好靚嘅嚇。哇！最好玩就係呢個時候啦，加高光，加點又得，加啲線又得，一條嘅線又得。OK， 加落去。呢啲番茄肉有啲好 juicy 嘅，好靚嘅又得咯嚇。OK， 嗱咁就成為一塊好真嘅番茄啦。